呢個世界暴力解決嘅嘢係冇㗎，幾乎係冇㗎。如果係用言語解決咗㗎啦，根本嗰個意識都已經打散咗。嗰個下意識即係真正暴力嘅下意識打散咗啦。因為根本粗口咧係好嘅，好嘅係，即係根本你話粗口對人唔尊敬呢樣嘢，我就唔同意，絕對唔同意。其實咧，有時咧，一個人嘅行為同埋佢個心裏邊點樣險惡、點樣兇險，仲更加傷害得更加深啊！即係你講幾句粗口咁樣，佢有咩傷害咧？冇傷害。即係最緊要係緩和咗嗰個大家兩個嘅真正嘅身體暴力，一個語言上嘅暴力，但係佢嘅暴力程度咧就不至於係身體嘅暴力，即係講亦都無妨，即係好似一個國家元首啊，佢企上台講演講之前啊、之後啊都講咗粗口，你都未知。係嘛？粗口唔係問題嘅，粗口冇問題嘅，粗口每個人與人之間嘅嗰個溝通啊，缺乏咗一個小空間喺一個鴻溝之間，即係你冇咗，大家都冇咗一個小嘅空間咧，你係叉隻腳落嗰個鴻溝咧，大家就拜拜㗎，就真正嘅暴力啊，互相殺戮啊咁樣嘅。即係譬如你話你大家係打交之前咧，好多粗口咧，反為佢打唔成交嘅，打唔成。粗口相等於都已經係一餐晚餐嘅一個前菜。粗係前菜。係，咁你食咗咧，可能咧就一陣唔使食咁多嘢啦。粗係前菜。前菜嚟嘅啫，啊！咁咧你個 main dish 咧，可能咧就唔會食咁滯，即係咁樣啊！即係你嗰啲真正嘅暴力咧，唔埋到點樣嘅身嘅。即係發泄咗啦。係啦，即係你講咗3、4句粗口，起碼咧少1、2腳或者少1、2拳㗎啦。咁你嗰場交咧，可能冇咁激。